天下無敵手，周圍食到冇停口。我哋會同大家去食至撩楞嘅炸蝦腳，雪糕蟹，高蟹千里新食法，雪凍嚟食非同凡響。仲會去方法嘅令到佢食得落個肚度。仲有啊，我哋會將佢變成人間嘅美食。嗱，好似以下介紹嘅嘢咧，就真係非一般嘅嘢食嚟㗎。人間美食啊！今次成為人間美食嘅咧就係炸蝦腳啦，蝦頭、蝦身、蝦膏、蝦子都食過啊，估唔到今次啊連蝦腳都有得炸埋嚟食喎，真係刁轉啊！嗱，整炸蝦腳咧要有少少技巧喎。師傅咧首先將蝦頭咧入面嗰個消化系統擠咗出嚟，搣走個蝦殼，就可以將咧蝦腳連埋呢個蝦膏一齊炸啦。將脆卜卜嘅蝦腳啊同埋甘香嘅蝦膏一齊食啊，真係從未如此食蝦過。嗱，將佢咧插入呢個蘿蔔嗰度咧，就成為呢個精緻嘅極品刁轉小吃啦。哇！真係刁轉啊，咁都諗得到，幾靚！正啊，簡直係呢個送酒嘅珍品。我感覺到咧，好似啲蝦腳咧，仲喺嗰個口度喐緊咁樣樣。有冇咁誇張啊？你嗰隻仲係生㗎係嘛？佢卜卜一爪爪啊嘛，因為係啊，如果咁樣食法，會唔會咧遲啲咧連嗰啲蠔殼都食得埋咧嚇？唔知咧。蠔殼咧就唔知點煮先食得啦，今次咧就食呢個蠔肉啦，佢就係嚟自日本港島嘅生蠔，比平時食嘅咧就細啲，用嚟做呢個刺身咧就啱啱好啦。最好咧就配埋呢個特別嘅醋汁，係啦，咁咧呢個醋汁咧就由呢個日本豉油同埋日本醋做成嘅。咁呢個蠔當造嘅季節咧就係11月至3月，所以咧就要嗱嗱聲快啲食。哇！我幾乎以為想霸晒嚟食添。嗱，大家對比下睇下啦嗱。佢係非一般嘅生蠔嚟㗎，佢係細隻啲、迷你啲嘅，咪以為細隻就乜嘢喎？好食啲㗎嘛，仲好食啲嘅喎。哇，好正喎，好爽我覺得，一啲都唔漏啊！哇！但係我覺得咧，真係好鮮甜。係啊，真係好鮮甜，呢啲細隻嗰啲。細隻嗰啲，同埋再試真啲好啲。好滑溜溜咧，同埋肉身咬落去咧，軟綿綿嘅感覺。又 OK 啦，我又覺得好爽喎，又唔係話好軟綿嘅，即係有兩種感覺啦。基本上你一邊就爽啲，一邊就你揾條脷頂下頂下咧，就可以成嚿生蠔融化晒咯。係啊，一啖食晒，即係唔使點嚼啊！可想而知個肉質嚟幾咁之鬆軟啊！好正。喂，仲有加上我發覺呢嚿冰咧真係一流啊！係啊，好靚啊！令我想起啲溜冰運動。好靚啊！呢味又係啲食得唔好嘥嘅經典例子啦。首先啊，將呢條活蝶魚起肉做刺身。嗱，我哋除咗要味道之外咧，個賣相都好緊要嘅喎。將啲魚肉咧切到薄片後咧，捲成一個花形嘅，放喺個荷葉盤上面，你睇下幾靚。記住食魚咧，千祈唔好抌咗條骨喎。嗱，將佢炸透，香脆可口，又係一道啊化腐朽為神奇嘅好菜式嚟㗎。哇！食魚唔掠骨。解釋俾啲觀眾聽，就係我哋而家連啲骨一陣間都會食埋。不過先咧，我哋梗係食咗呢個活嘅蝶魚嘅魚生先啦。冇錯，生食仲要快食。我哋就咁食。我係落啲豉油。哇！真係好鮮味喎。好鮮好清。係咯，又唔會話好腥喎，幾好味喎，啱我哋啲豬食米。個生嘅。其實我知你急不及待，其實就係想呢個食魚唔掠骨嘅啫。煎皮拆佢嘅骨啊，係啊，就係呢個。其實呢個咧就好脆嘅。咁咧，我哋就應該就咁。似唔似嗰啲烏魷魚嗰啲？似啦，你聽到幾脆卜？哇，咁卜卜脆喎！咁大塊，好脆啊！佢煎到好脆咧，但係又唔會太油。咁啊，最啱你啦，送酒啱你啦。我唔係淨係飲酒啊，但係呢個的而且確咧，多食無妨啊，真係幾好食啊！因為最緊要佢又唔係好油咯，咁又啱我哋啲貪靚嘅女仔。即係好似餅乾咁啊！好味啊！生猛海鮮源源不絕，呢個咧就叫做雪糕蟹啦。其實佢同雪糕咧係一啲關係都冇嘅，因為佢嘅外形雪白，係膏蟹嘅一種，所以就叫做雪糕蟹啦。嗱，將隻膏蟹咧放喺湯嗰度煮，之後咧就雪凍嚟到食。大閘蟹咧就已經收咗爐啦，不妨咧就試下呢個雪糕蟹。嗱，而佢個膏咧又有另外一種食法嘅，就係用嚟做壽司。你睇下，夠晒肥美啊！嗱，呢隻雪糕蟹咧又叫做水晶蟹喎，靚啊！來自澳洲咁遠㗎，佢個膏咧除咗可以嚟煲粥之外咧，仲可以嚟做壽司喎，幾靚！等我快啲食夠先。哇！我都攞隻蟹腳試下先。好靚啊！哇！要搣佢個殼，挑佢嘅肉出嚟。好啦，照啊！即係咁麻煩嘢留翻你做好啊！好唔好味啊？滑唔滑啊啲肉？
好滑啊！豬肉夠晒鮮甜。唔係因為咧佢係凍㗎，咁凍食落去咧個感覺咧又更加滑啲嘅，我發覺。係啊，個口感零舍好啲，唔同啲喎。咁我又要試下啦，都幾易搣喎。係啊，事先搣定俾你啊，知你屙過啊。知道，落手。